咩事啊？瞓覺㗎？邊個嘈醒人啊？真係離晒譜啊！誒，你好嘛，懶豬，你仲唔起身？唉，瞓書價值梗係瞓多啲㗎啦。懶豬啊，快啲起身啦，睇電視啦！差啲都唔記得咗，已經放完暑假要返學㗎啦喎。阿康啊，係咪真係逢星期一朝頭早都有嘢睇㗎？係就要準時返學咯。咁係啦，包你啊，一定話精彩啊！咁究竟有咩睇啊？我哋一齊睇下咯。通識，通通都識嘅節目啦。如果係大家節目主持人陳家俊老師啦。喺以下3條題目入邊咧，你答啱晒嘅就有豐富嘅獎品㗎啦。陳景陽老師，旁邊嘅就有何明歡老師，跟住咧就有黃國文老師。除咗我為大家主持老師洪中華老師之外咧，亦都邀請到黃國文老師同我哋一齊主持喎。黃 Sir， 今日我哋介紹一本咩書啊？今日咧我哋諗住介紹一本。阿沈 Sir， 其實我知道你除咗做運動之外，都中意睇書喎。係啊，今日會唔會介紹啲咩好書俾我哋同學睇下？我咧就個人